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2級私人秘書技能測試電腦考試嘅課堂。我係胡 Sir。我之前推出嘅助理文書主任課程呢，十分之成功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咁我收到大家嘅留言，好多人都有呢個問題，就係2級私人秘書同呢個助理文書主任嘅考試呢，係咪一樣㗎？有啲乜嘢唔同呢？咁其實呢，2級私人秘書嗰個程度呢會高少少嘅，咁佢會考埋合併列印，因此呢，我哋呢一個系列呢就會去做3個嘅試題，都係合併列印嘅試題嚟嘅。大家呢可以到我嘅網上商店嗰度下載個模擬試題，咁當中呢係會包括到3題合併列印嘅題目啦，亦都會包括到5題 Excel 嘅題目同埋5題 Word 嘅題目嘅。喺每一題嘅合併列印嘅題目入邊呢，都會有5個嘅檔案嘅。第一個就係你嘅問題紙，佢會列出晒每一個你需要做嘅工作，你需要將每一個工作逐個咁樣完成啦，然之後你先可以攞到所有嘅分數嘅。而第二個檔案呢，就係個答題紙嚟嘅，咁你喺問題紙上邊見到嘅工作要求你做嘅嘢呢，你就要將佢加入到去呢一個答題紙上邊，加入相關嘅格式，加入相關嘅功能。而第3個呢，就係一個 Excel 檔案，係一個數據來源嚟嘅。咁你陣間做合併列印嘅時候呢，你就要將入邊呢啲嘅數據呢去合併落去個 Word 嗰度。我陣間會再講多啲。咁第4個呢，就係個答案啦。如果大家唔識得做，又或者想對下答案嘅話呢，就可以開個答案出嚟睇一睇個結果嘅。咁最後呢，第5個嘅檔案呢，就係一個 PDF 版本嘅答案。呢一個呢，就俾大家去對一對答案，睇下自己做得啱唔啱。睇下做出嚟嗰個合併列印結果呢，係咪同呢個一模一樣嘅？OK， 我哋唔講咁多啦，我哋馬上開始今日嘅課堂。咁究竟乜嘢係合併列印呢？嗱，合併列印嘅題目呢，有個特點嘅，就係你會有一個嘅 Excel 嘅檔案，係一個數據來源嚟嘅。然之後呢，你就要將入邊嘅數據合併落去 Word 嘅文件嗰度，然之後呢進行一個列印。整合成一份嘅文件嘅。題目1呢，就係要我哋做一張嘅證書出嚟嘅，亦都係呢類型嘅題目呢好常見嘅題目嚟噶。左手邊呢度你會見到我哋嘅數據來源喺呢度，就會有一啲嘅學生嘅名啦，同埋佢上課嘅日期、佢嘅證書嘅名等等咁樣。我哋嘅工作呢，就係要將呢啲嘅資料呢去倒入去，合併落去右手邊嘅呢張證書嗰度嘅。咁從而呢，喺呢個 Word 檔案入邊呢，一個文件就已經有晒所有需要嘅資料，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一次過咁列印晒佢哋出嚟嘅。咁我哋馬上開始做我哋練習噶啦。咁我哋呢，打翻開相關嘅檔案先。首先第一呢，大家會見到我哋嘅問題紙嘅。咁我哋左手邊呢個呢，就係問題紙嚟啦。咁我哋會列出晒每一項我哋需要做嘅工作啦。咁大家需要一項一項咁樣完成晒佢呢，先至攞到晒所有嘅分數嘅。而右手邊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哋嘅答題紙啦。咁你嘅工作呢，就會做喺呢張答題紙嘅上邊嘅。咁大家好似我咁樣將你嘅題目擺喺左手邊，然之後答題紙擺喺右手邊。咁你點樣去做呢？我哋撳住個 Window 鍵，然之後我撳個左掣呢，就可以將我哋嘅文件擺喺左邊嗰一半嗰度啦。然之後再撳Window 鍵，撳個右掣，就可以將呢個答題紙擺埋喺另外嗰半嗰度噶啦。咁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工作呢，就係設定個邊界嘅。咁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噶啦，就係如果係做 Word 嘅題目呢，我哋一定要知道呢，佢問我哋嘅工作呢，究竟係邊一個類型嘅。咁譬如好似邊界呢啲呢，好明顯就係成個頁紙都會影響到嘅嘢啦。成頁紙都會影響到嘅呢，就係一個叫版面配置。我哋嚟到版面配置呢度，然之後你就會揾到相關嘅功能，就會叫做邊界嘅。咁佢要我哋呢去自定個邊界，全部呢都改為0.5嘅。嗱，呢個0.5咁樣啦。我哋將全部都改咗0.5，然之後咁確定，咁我哋就會成功改咗個邊界噶啦。呢度呢補充多少少，之前呢都收到好多學生嘅問題，咁就係有時呢，如果你部電腦嗰個單位呢唔係用公分嘅話呢，有可能係用 cm， 又或者用其他單位嘅話呢，咁你做出嚟嗰個效果就會有唔同嘅。不過呢一樣嘢係唔需要擔心，因為考試嘅時候呢，你嘅電腦同你嘅題目一定係一致嘅。咁你只係需要將嗰個題目提供嘅數字呢填翻落去呢，你就會做到個題目需要你做嘅效果噶啦。修改單位呢好容易嘅啫，大家只要嚟到檔案，然之後拉落去選項呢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去到進階，
跟住呢，再拉落多少少，咁呢，就有一個叫做顯示嘅一個部分嘅。咁跟住呢，你就可以喺呢度咁去修改你嘅單位噶啦。咁跟住呢，下一個嘅工作呢，就係同設計相關嘅，因為呢，我哋就要加入一啲嘅頁面框線啦。咁我哋嚟到設計呢度就會揾到頁面框線呢個掣噶啦。我哋撳一撳佢，佢就話呢，要我哋去用一個雙波浪紋去做一個方框嘅。咁我哋就拉落嚟呢度揾個雙波浪紋啦。嗱，我哋揾到波浪紋啦。呢個呢就係兩個嘅波浪紋，然之後我哋呢就要校埋嗰個顏色添嘅，顏色就要轉做綠色，然之後我哋就咁確定，咁我哋成功呢加入咗個設計框線喺呢度啦。咁之後呢，佢就要我哋去改下啲字體啊咁樣啦。咁嗱，字體呢淨係會影響住我哋揀咗嘅範圍嘅啫。咁所以呢個呢就係屬於一個叫字形嘅功能嚟嘅。咁我哋就右 click，然之後入到字形呢個位置呢度。咁我哋就將個字形就揀翻做個頂親字體啦。嗱，咁樣我哋喺呢度揀翻嗰個相關嘅字體。Dancing，咁我哋要揀晒呢兩個嘅。OK，咁跟住呢，佢就要我哋做埋嗰個嘅粗體，大細呢就係16。咁呢就字元字元間佢做加寬，就嚟到進階呢度。咁你間佢咁加寬，然之後咧就要做3點嘅。OK，咁跟住呢，就我哋咁確定，咁我哋咧就將嗰個字形修改咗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亦都要將佢變成置中對齊，同埋嗰個嘅固定行高呢，就校翻22點嘅。咁呢啲呢，好明顯同個段落有關啦，因為佢係同排版嗰啲相關啊嘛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又要揀咗成個 paragraph 成個段落。然之後咧就嚟到段落呢個位置呢度揀翻相關嘅功能。咁首先呢，就係要對齊方式就置中，然之後呢，我哋有個固定行高嘅。咁我哋就係響呢度睇下先啦，呢度先啱。嗱，我哋段落間佢啊嘛，咁嚟到固定行高，咁跟住呢，就將佢改翻做22點，然之後就咁確定。咁我哋呢，就可以成功將嗰個段落呢修改咗，變成咁樣嘅樣噶啦。喺我哋繼續落去之前呢，麻煩大家撳翻個 like 同埋分享呢個頻道俾身邊嘅朋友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練習嘅重點啦，就係要做一個合併列印。咁我哋試一試先。嗱，我哋嚟到呢個郵件呢度，咁我哋就會揾到呢個選取收件者嘅呢一個嘅功能嘅。咁跟住呢，佢就問我哋嘅數據來源喺邊度，我哋呢就揀呢個使用現有清單。撳一撳佢，咁大家呢揀翻你嘅題目俾你嗰個數據來源，然之後呢就咁確定。你嘅數據來源入邊呢，就淨係得一張表格嘅啫，咁所以就揀翻呢張 sheet 1，然之後就咁確定。咁其實呢，我哋完成咗大半噶啦，咁我哋而家跟住就可以將我哋嘅資料加落去咯。咁我哋首先呢，就撳呢個掣插入合併欄位，咁跟住呢，佢就會好多個唔同嘅選擇俾我哋啦。咁我哋就揀翻第一個先。嗱，我哋首先要做個學生中文姓名啊嘛，咁我哋撳學生中文姓名，咁插入，跟住咁關閉。你會見到呢，我哋嗰個嘅學生中文姓名嗰個嘅欄位呢，已經成功加咗入去呢度噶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撳呢個預覽結果，睇一睇我哋頭先加咗啲乜嘢落去先。撳一撳佢，你會見到呢，張家豪嗰個名呢，就成功加咗落去啦。咁如果我哋撳呢一個嘅向右嘅箭嘴呢，就會睇到下一頁嘅，即係話張家豪係第一個數據，跟住下一個陳美儀就第二個數據，如此類推咁樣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哋成功加入咗落去嘅一個合併欄位啦。咁我哋要將原本呢，佢俾呢個提示格仔 delete 咗先嗱，因為佢原本提你呢，呢個位係擺學生姓名嘛，咁你 delete 翻佢，咁你就淨係得張家豪呢個名留翻喺度嘅。咁其實咧，其餘嘅做法都係一樣嘅啫。咁我哋熄翻呢個預覽結果嘅掣先嗱，呢個位置，如果我哋撳咗佢呢，就會睇到嗰個人名啊，又或者個日期出嚟啦。你熄翻佢呢，就會睇翻嗰個欄位嗰個標題嘅嗱。咁我哋做埋嗰個嘅課程開始日期先。咁我哋喺呢個位置呢度，我哋撳個合併欄位，撳個開始日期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再喺呢個位置加入埋個
加入埋呢個嘅結束日期。OK，咁我哋預覽一下個結果，冇錯啦，我哋成功將嗰個日子咧加咗落嚟啦。咁我哋要將咧前邊嘅呢啲提示咧 delete 翻佢先。咁跟住咧呢個同樣都係嗱，咁樣就我哋成功啦。咁我哋再睇下其他學生，譬如張家豪就係呢個日子，你會見到咧唔同嘅學生咧，佢嘅上課日期亦都會有唔同嘅。咁我哋隨住你揭唔同嘅頁咧，咁就會見到佢會有相對嘅一個調整，將正確嘅資料咧會填翻落去咯。咁呢度咧我都好快做埋佢啦。咁我哋就做埋個證書嗰個名先。譬如我哋可以其實撳呢個向下箭嘴咧，就可以更加快咁樣去將啲嘢加入嚟嘅。見到？咁我哋就將嗰個提示 delete 咗佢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將嗰個嘅學生英文姓名加埋落嚟呢度，跟住刪除翻嗰個提示，同樣喺呢度加入個英文開始日期，呢度咧就加入一個英文結束日期。刪除翻嗰個提示，見到咁樣，呢度都係咁樣，我哋刪除翻嗰個提示。咁跟住仲有嗰個英文證書名稱，跟住刪除翻個提示。咁跟住最尾一個啦，最尾一個就係證書頒發嘅日期，即係最尾呢一個欄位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完成啦，我哋撳呢個預覽結果咧，就可以睇到我哋對多一次，睇下啲位置啱唔啱啊，等等咁樣。咁我哋繼續做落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去做一啲嘅段落嘅格式嘅。佢就話要將呢個嘅位置咧，全部都設定為至中對齊。咁我哋翻嚟常用呢度，咁我哋就可以撳翻呢個至中對齊。咁全部係排晒喺正中間嗰度。然後咧有部分嘅資料咧就係啲重點資料嚟嘅，咁我就揀咗佢，然之後咧我哋會修改嗰個字形嘅。咁我哋而家揀晒佢先啦，我哋撳住個Control 掣，然之後再揀第二個嘅資料，繼續撳住個 Control 掣啊，咁我哋就可以一次過揀多過一個嘅資料噶啦。繼續撳住個 Control 掣，揀埋佢，再揀埋呢個位置。我哋全部啲重點資料咧揀晒佢，咁樣呢個咁樣，咁跟住咧就一次過去調整嗰個嘅字形啦。咁我哋全部都轉做頂身字體，呢度轉做頂身，跟住咧字形大細20，轉粗體，咁樣，咁咧我哋就全部一次過咧將我哋嗰個嘅資料咧修改咗個字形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會做一個比較進階嘅功能嘅。咁嗰個功能咧就叫做定位點。定位點點樣做呢？我哋揀晒呢最後呢4行，跟住我哋撳段落，左下角呢度咧就有一個叫做定位點嘅。咁我哋定位點咧，呢個位置就係顯示所有嘅定位點啦。咁暫時係冇任何嘅定位點喺度嘅。OK，咁咧我哋就加入5.5，然後我哋攞起呢個滑鼠，撳呢個掣，撳設定。咁跟住咧，你就成功加入咗定位點噶啦。咁呢個咧，佢仲要求你咧係做一個嘅至中對齊嘅。咁所以記得撳埋呢個至中，跟住撳確定。咁你成功加入咗定位點之後咧，你只要喺你嘅數據前面撳個 Tab 掣，咁佢一跳咧就會跳咗一個好大嘅格。咁呢個咧就係5.5嘅闊度嚟嘅。咁如果你未設定定位點呢，咁好明顯佢就淨係會跳好少啦。咁如果你設定咗定位點之後，就會做咗個咁樣嘅效果嘅。咁我哋就全部都係咁樣喺佢前邊撳一個 Tab 掣，咁佢就會跟住個定位點咁樣咧排咗過嚟後邊呢個位置，做咗一個嘅簽名嘅一個右下角嘅位置嗰度去排版嘅。咁其實呢，我哋大致完成噶啦。咁我哋而家翻返去郵件呢度撳個預覽結果。咁你就再對多一次睇下有冇問題咁樣啦。如果冇問題嘅話呢，就撳呢個完成與合併，跟住撳列印文件。咁我哋就撳成份文件咁樣啦，撳確定。咁跟住呢，你就可以去用一個 PDF 嘅形式呢，咁去做一個列印，然之後儲存翻喺你嘅主機嗰度。咁我哋就成功完成咗最後呢個工作，就係將佢轉換成 PDF 噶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完成咗題目1啦。我哋下一次翻嚟呢，會再做埋題目2同埋題目3。
我哋下一個 video 再見，拜拜。